因為其實點解你漏水案咧，你其實好難自己做嘅，因為漏水案咧真係好複雜，即係我做咗10幾年咧，我都覺得係好複雜，因為冇乜案咧係要涉及專家嘅證供嘅，漏水案係一定有專家嘅證供，又有專家嘅報告，咁就兩邊都有專家報告，兩邊都有專家證供，咁你一定要睇噶嘛。好啦，咁啊睇完之後咧，咁你就要去法庭告喎。咁第三個啊，咁啊第三個概念咧，好多人都錯嘅。我告樓上啫嘛，我又想慳翻啲律師費，我小額錢債審裁處告佢，咁搞掂咯，係嘛？其實大部分可能有啲都試過啊，你一定俾人彈翻轉頭啊！小額錢債嗰個法官咧叫你唔好繼續呢單案，因為小額錢債審裁處嗰個司法管轄權咧係有限制，除咗佢因為75,000蚊嗰個賠償額之外咧，其實佢頒唔到一個叫強制維修令。咁你其實而家你告樓上為咗咩啫？你為咗兩樣嘢噶嘛，一係為錢啦，第二咧就要佢整啊嘛。咁錢咧就通常法庭咧就比較次要啲嘅，咁啊至緊要咁要樓上整噶嘛。正如頭先阿明哥講嗰啲報告咧，有啲污水噶嘛，臭噶嘛你間屋，跟住有啲異味咁啊，乾咗之後啊有啲色啊咁樣噶嘛，同埋唔止一次噶嘛。嗰啲去水渠啦、污水渠咧嗰啲漏咧，就真係搞到你間屋咧有污染啊，有衞生嗰樣有問題啊。咁通常呢啲咧小額錢債審裁處嗰個法官咧，係因為嗰冇司法管轄權咧，佢都叫你將呢單漏水案咧轉介去區域法院嘅。咁你再睇咯，如果你嗰個賠償額係多過譬如400幾萬嘅，咁你再去高等法院咯。咁你話好奇怪喎，點解漏水去到400幾萬咧？咁你做過啦，試過啦，唔係因為你間屋咧特別靚啊，係因為譬如你間屋咧租貴嘅，譬如嗰啲太子道啊、花墟啊嗰啲咧，譬如你租俾人咧，可能租到10幾萬一個月嘅。因為漏水，我樓下個單位個業主租唔到出去，每個月嘅租金損失咧就可以告翻樓上咯。咁一年可能講緊10幾20萬咯，咁幾年都成百幾萬啦。咁如果你再耐啲唔整嘅，咁啊計埋嗰啲如果鋪位嗰啲咧，就真係2年啊！我試過有單2年已經係400萬㗎啦，嗰啲地鋪。咁呢個你又要考慮咯，因為呢個又係第二樣好多人都搞錯嘅。以為漏水咧就可以去小額錢債審裁處，唔好啦，唔好啊！啲官一定辦你㗎，即係無謂啊嘛。咁睇多啲書咧，可能你考慮會區域法院咯，因為區域法院先可以頒到嗰個強制維修令。咁其實你告佢為咗咩啫？你錢係其次嘅啫，咁你都係要佢整噶嘛。你搞咁耐樓上樓下，佢就係唔肯整噶嘛。咁你就要告樓上，就向法庭申請一個強制維修令。咁佢基本上咧，即係如果單案咧判咗之後咧，咁個官都會落嘅。譬如今日判詞起計28天內，樓上單位咧要即時進行維修工作。咁維修工作，咁可唔可以話 hea 下佢啊？咁通常啲樓下嗰啲苦主咧話：樓上求其擠啲玻璃膠喎，喺淘寶買啲粉喎，咁倒落去喎，擠啲白膠漿喎，咁呢啲得唔得咧？咁法庭咧最終佢有個判決，佢有講嘅咩為之整翻好咧，就係要揾一個獨立嘅專家，譬如有明哥呢啲啦嚇，咁咧去試水。倒水倒到七彩，咩色水啊、紅外線啊、微波啊，全部用晒嘅。等1個月之後，如果阿明哥咧，佢都能夠證明啊，出張證明書咧，係啦，樓上單位已經止蝕咗啦，冇再漏水啦，咁咪解決咗個問題咯。咁通常個法官好清楚嘅，呢啲都係防水層嘅事啊嘛。防水層嘅事你擠極都擠唔到㗎，因為個防水層喺個樓板中間嚟㗎嘛，一定要鏟到間屋見青啊，見晒地台啊，咁你先可以見到嗰個防水層㗎嘛，咁你先倒翻浸防水層落去，跟住你先冚翻埋㗎嘛。咁所以你擠嗰啲玻璃膠咧，就我覺得應該唔得啦嚇，專家講啦呢啲嚇，應該都唔得㗎啦。咁就法庭所以好清楚嘅，咁所以一般咧樓下嗰啲苦主咧都成日慨嘆咧，打官司啊冇用㗎啦，佢又梗係走佬啊，乜都做唔到啊，求其擠啲玻璃膠就算數啊，專家嚟之前又扮乖啊，咁啊嗰度又攝啲嘢啊，跟住試過有啲案咧就好惡劣㗎喎，譬如話9月30號，咁啊法庭就話咧有個專家要去樓上屋企要做個
滲水測試。咁樓上咧1個月前咧就出蠱惑，又 cut 曬啲水喉啊，跟住喺個企缸嗰度擺啲古董喺度啊，又話呢個花樽係清朝嘅。咁啲專家一上到去，有啊真實個案啦嚇，記得邊度啊？咁你計專家上到去，你有個清朝花樽擺喺個浴缸嗰度喎，擺喺個企缸嗰度喎，梗係掂都唔敢掂啦，係嘛？咁跟住有啲係 cut 咗水喉，cut 咗水喉上個月個單啦嚇。我知你嚟喎，我知你專家嚟，我 cut 水喉啊！你想用水啊？因為你有個叫識水測試啊嘛，水你都冇得用啊，你點測啊？咁即係有啲咁嘅人喎。咁冇㗎，咁你呢個世界唔係得你一個衰人㗎。你做呢樣衰嘢嘅時候，大把人做過啦，法庭見慣見熟㗎啦。咁你叫臨去測試之前嗰幾日 cut 水喉。咁你覺得個官見過呢啲案未？咁咪見過啦，見過咁咪同個法官申請咯。咁你做正式滲水嗰日咧，咁啊要求法官落個命令，雙方咧都要合作。咩叫雙方合作咧？即係樓上要俾樓下個專家入去，咁樓下咧亦都要俾樓上個專家入去。並且咧要提供一切所有供水系統咧運作正常嘅。咁你睇完個命令，咁你咪又要駁翻條喉，咁無謂啊，係嘛？咁你話清朝花樽擺喺企缸嘅，咁又梗係有法庭命令講過啦。咁都係嗰句啫嘛，即係樓上咧要盡量合作配合原告人及原告人的專家去清除所有障礙物，直至樓下個專家能夠順暢地做出呢個滲水測試為止咁。即係呢啲我哋叫間有間輸咯。你覺得你好叻咩？你做呢啲嘢係嘛？法庭都見慣見熟咯，我都見唔少啦，咁係嘛？咁都冇辦法㗎。咁但係我哋都要從正確嘅途徑去做啦。咁呢個就係第3樣大家要留意。咁啊第4樣咧就其實咧你要即係你告人之前咧，你又要諗下自己嗰個身份嘅。有啲人咧其實佢唔告得樓上嘅。咁呢個又係可能。有啲街坊唔知嘅，咁譬如你係樓下咧，你係租客咧，咁如果樓上漏水落你度咧，你知唔知可唔可以告樓上㗎？得唔得㗎？其實咧睇公契咧就唔得嘅，即係大部分都唔得嘅。你租客咧，如果樓上嗰個又係租客咧，咁你告樓上個租客都冇用喎。其實一般漏水案咧都要樓下嗰個業主告樓上嗰個業主。咁你話樓下嗰個係租客嚟喎，個業主唔喺度住喎，咁告唔告得咧？咁告得啊，大把案都係咁啦，嗰啲鋪位嗰啲咪咁咯。嗰啲鋪位個業主租俾人嘅啫嘛，佢自己唔喺個鋪度住噶嘛。咁嗰個鋪嗰個業主咪告人咯，唔係嗰個租客告咯。咁個租客好慘喎，做唔到生意喎，咁點啊？咁個租客咧就要同業主傾咯。喂，我因為你個單位漏水喎，搞到我做唔到生意，咁點啊？咪兩個再傾咯。咁但係告嗰個咧就係樓下嗰個業主。告樓上嗰個業主嘅，咁當然個源頭要搞清楚先啦。如果個源頭係樓上，咪告樓上咯。咁源頭係外牆嘅，咁啊告邊個啊？知唔知啊？咁你咪告公家地方。公家地方咧就一係管理公司，一係就立案法團。咁有啲情況咧就係呢個係上2個禮拜嘅情況嚟嘅。有間地鋪天花板係漏水，咁啊外牆又漏喎。咁外牆咧又唔知掛咗啲咩嗰啲去水兜咧，嗰個兜又漏喎，漏到咧個夢啲水咧倒咗去，因為成日落雨啊嘛，今年咁啊啲水咧就傾斜咗個兜，流咗外牆嗰度，外牆咧有啲罅，咁咧就入咗去樓下嗰個單位，咁啊搞到漏水，咁即係樓下個鋪咧外牆又漏落佢度，天花板樓上咧又漏落佢度，咁呢啲情況，咁如果你係樓下嘅業主，咁你會諗住告邊個啊？咁咪全部告晒咯，係嘛？咁咪樓上又告，公家地方又告，咁咪得咯。咁你公家地方告唔告咧？咁咪再睇公契喎。咁啊外牆係屬於邊個咧？係嘛？外牆掛咗個去水兜喎，個兜係屬於邊個咧？有啲渠喎，有啲渠係打橫打洞嘅喎。打橫咧由你屋企出去嗰條喉咧，你知唔知係屬於你定係屬於公家㗎？即係啦，咁啊自己啊嘛，直落嗰條咧，咁啊大部分公家啦，當然要睇公契啦。咁呢個就係大家會經常會錯嘅嘢咯。咁同埋咧賠償嗰度咧，大家都可能成日
搞唔清啊！一覺得漏水咧，即係嗱，我唔係唔同情嗰啲苦主啊，即係我都好慘啊！我都見佢哋，即係有啲真係喊晒同我講嘅，即係譬如有啲佢本身已經有病喺屋企，我仲要搞到間屋咧漏啲屎水落嚟，咁點搞啊？咁啊，即係喺我面前喊晒嘅，咁我都覺得我會同情佢啦，係咪？咁但係嗱，唔好咁過分，即係有啲嘢咧就適可而止，即係唔可以話咧，因為我好慘，所以我告到樓上咧有個天文數字，咁就唔得嘅。我哋法律上咧有個衡量嘅。咁一般你可以攞嘅賠償係咩咧？你個滋擾令到你嗰間屋你用唔到，搞到你個人咧唔開心咧，用唔到間屋咧，其實跟案例咧有個賠償嘅。可能咧就幾萬蚊一年又有，一兩萬蚊一年又有，咁要睇個別情況，睇翻相關案例咧就參考嘅。咁呢個第一種。咁第二種咧，你維修你間屋嘅時候咧，有個賠償噶嘛。咁個賠償咧，明哥嗰個報告咧亦都會有講嘅賠償。譬如你維修翻你個單位，25,000蚊，咁啊又要第二樣嘢，你咪 claim 呢個25,000蚊咯。跟住第三，咁啊因為呢單漏水案你可能咧整咗啲臨時嘅措施去兜住啲污水嘅，咁可能你搞咗幾千蚊、4,000-5,000蚊，咁你咪又要整咯。咁因為漏水搞到你間屋啲跳晒電，嗰啲廚房跳晒電嘅，嗰啲燈掣重鋪嘅，咁呢個又要申索咯。咁最重要嗰樣咧就係最重要嘅申索咧就係你要樓上整啊嘛，呢個叫強制維修令。咁呢啲就係一般漏水案大家要注意嘅地方咯。咁或者大家冇乜其他啦，留翻多啲時間大家問問題啦。我就咁講好悶嘅。唔該晒啊，律師，唔悶啊，呢度悶啊。